不是300塊錢的魚腸粿條吃不起，是廣州這邊的魚雜火鍋更有性價比。成日喺潮汕嗰度食魚雜魚腸，呢兩日翻咗嚟廣州，分享一間我喺廣州成日食嘅魚雜魚腸打邊爐。Let's go！ 間嘢咧離市區有少少遠嘅嚇，喺白雲江高鎮呢度。哇！老豆都攞好位啦！魚雜魚腸打邊爐，魚腸魚雜超中意食，食過一次咧翻唔到轉頭。睇呢個菜單真係好啱我，全部都係嗰啲魚腸魚雜，豉汁蒸、剁椒蒸。魚雜新唔新鮮咧？你要打邊爐開鍋先知嘅。鯪魚骨湯鍋底係嘛？嚟呢度食飯幾好啊！見我拍視頻送咗支椰子水，咁啊唔客氣啦，整翻啖椰子水先，唔使錢嘅椰子水特別好飲啲嘅。先上鯪魚滑擺落去先，呢度半斤鯪魚滑啦，豉油油薑蓉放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成啖湯咧會好腥嘅。放住啲魚嘴落去先嚇，幾特別嘅，將啲魚嘴切晒出嚟就咁煮。魚春啊都要煮得耐啲啊，擺埋落去，擺晒佢啦係。魚嘴切得大嚿啊，煮咗7-8分鐘，我諗應該得啦。最呢個魚嘴靈魂啊，俾多啲薑蓉，夾落去就感覺好嫩滑啦。魚頭裡面呢個晶瑩剔透呢部分，入口即溶啊！你中意食魚嘴啊？好多脆骨嘅。打邊爐點呢個魚嘴真係正，時間啱啱好。魚春啊，又係煮咗7-8分鐘。個爐唔好停啊！魚扣魚泡擺落去煮住先。魚泡一落去，你睇下見到幾大個？試下啱出嚟嘅魚春，個魚春口咁正，滿成大碗啊！佢呢啲調料食魚雜真係好爽。魚春一粒粒喺個嘴度爆出嚟。啱啱新鮮出爐佢哋嘅煎餃，睇落隻隻都好飽滿。韭菜豬肉餡啊，一啖落去好香，真係好多料，成隻係俾啲料賺爆咗出嚟咁。外面個皮又煎得香咧。顧住食餃子，差啲唔記得咗魚泡同魚扣，煮完出嚟幾鬼靚。問下大家有冇食過魚扣？知唔知魚扣係魚嘅邊個部位？由細到大啊，只要有屋企食魚嘅咧，阿爺阿嫲都會留翻呢個魚扣俾我。魚扣即係魚嘅胃啊，特別爽㗎。個魚扣又夠厚身啊！試下呢個魚泡。魚泡外面嗰陣魚膠咧，食落有啲煙韌嘅，裡面呢嚿咧就係好脆嘅。魚雜裡面真係除咗魚腸之外，最中意食就係呢個魚扣㗎啦。最尾重頭戲，擺啲魚雜落去。好彩問下啫，魚腸魚雜啊，1分鐘得㗎啦，成碗都係魚雜啊。不是300塊錢的魚腸粿條吃不起，是廣州這邊的魚雜火鍋更有性價比。一大啖魚腸先。佢呢度魚腸偏細條啲嘅，係鯪魚腸嚟嘅。今日嘅魚腸有啲腥喎，整大塊魚乾先啊！魚乾真係好香好綿啊！呢餐魚雜真係夠新鮮。每次食魚雜都係咧，成個嘴裡面都係魚雜魚乾嗰種香味啊！魚雜係一種一食你就翻唔到轉頭嘅，真係。廣州啊，有啲咩好食嘅咧？評論區同我講，再見，來不及我手。